呢間烤水檸檬勁多人，不過正常嘅。嚟到清邁唔食烤水，佢真係好似冇營養。我又嚟飲呢個積雪草汁，因為我上次尋日飲完覺得好得意，佢唔甜，但係我覺得佢有陣淡嘅草青味，係我幾中意咯。嗌咗個烤水，佢叫做咩 Super Bowl 啊？是但啦，但係其實乜都有咯，因為有雞髀啦，跟住又有牛肉啦，跟住有呢個泰北腸。其實你諗唔到就嗌雜咁啦，就乜都可以試晒啊！嘢，同埋我勁中意食佢哋蒜菜，因為蒜菜泰國酸菜唔知點解我覺得幾好食，撈埋啲麵啊或者豬手飯咁樣超好食。啱啱咧食完嗰個烤水啦，係我第一碗喺清邁食嘅烤水，但係咧我覺得還好嘅，因為咧我唔知烤水本身個味係點，即係我冇食過正裝原汁原味，我唔知啊。但係呢一間咧，我見到佢都係有米芝蓮嘅，但係嗱米芝蓮啲嘢真係有時唔可信噶嘛。不過我又覺得個味係好夠嘅，即係佢係咖喱味，都香嘅，個湯頭都濃嘅。咁跟住我嗌嗰雜咁啦，都試咗唔同嘅料啦。我覺得佢牛肉就偏韌，跟住佢泰北腸就都 OK 嘅，都好香料重咯。雞就冇話好爛，即係唔係話一咬就化開嗰啲咯，但係都 OK。魷魚同蝦同我覺得冇感覺咯，即係唔加都得咯。我覺得可以試嘅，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好食咧？我又覺得未，只要我未食其他啦，但係可能我等我試完其他，我再同大家講啦。咁而家咧就試完嘢就去行街啦。而家行咗嚟0萬1號呢度，其實尋日都有經過，都幾靚。到啦，係咪到啦？應該係我入咗個building入邊啦。哇，其實真係周圍好多 cafe。啱啱經過咗一間都清邁幾出名嘅一間 cafe，但係我而家好飽啊！飲唔到任何嘢，同埋啱啱飲完杯啡，我勁驚我飲太多會唔好。呢個垃圾桶嚟㗎嘛？唔係，好彩冇插到啫。安到垃圾桶啊！先抌個垃圾先。佢呢度仲播緊新年歌，都 OK， 有新年氣氛。到年啦！呢間係賣香嘢，賣番梘啦，同埋有賣香薰蠟燭，好香啊！我俾佢個香味吸引咗入嚟。呢一間佢嘅味好香啊，大家可以嚟睇下。呢個香，鬆餅都香，呢兩個大家可以嚟到聞下。而家我行緊去揾緊，到啦，唔使揾添，諗住去買泰茶飲，就係呢間 Charlie。佢得翻1、2、3，得6杯飲，其他全部都唔係，仲有啲果汁、梳打，係啦，試下泰茶先。佢咧，你叫泰茶咧，佢係有得揀茶底嘅，咁咧就揀咗個清邁茶底，其實唔係好明，但係佢應該有啲係紅茶、黑茶、再綠茶咯。咁就根據唔同嘅地方名，因為有清萊啦，有清邁嘅，仲有南濱，係啦，啲名都有出嚟。啱啱飲一啖，好甜，但係好香嘅，好滑嘅。因為我嗌正常糖，所以佢好甜，但係都泰式甜 OK 嘅，我接受到，因為佢係奶嗰種咯，唔係好近 OK， 都好難，可以試下。啱啱行完樂樂市場同埋龍眼市場，其實都係隔住嘅啫。佢係超級大嘅兩個商場咯。佢除咗市場入邊之外咧，佢出邊周邊都有好多唔同商店。不過主要係買衫嘅多咯。係出邊嘅話，一邊就係生活用品。糧油雜醋乜？係咪叫糧油雜醋啊？是但啦，糧油雜貨乜都有，係啦咁咧。咁咧而家就行緊去一間叫做 Monday Attack 嘅 cafe， 跟住咧又係睇 Amber 咧，見到好得意，就想去睇下。但我而家要去出仔先，因為我想睇下有冇老女嘅嘢。不過我喺樂樂都買咗好多嘢，對我嚟講已經好多喎呢個量。
到啦 Monday Attack， 呢度有得飲咖啡啦，有食雪糕啦，又有啲小甜點咁樣。想話咧，清邁大學前面啲嘢都係好行過後門㗎，因為後門佢係界啦，但係大學前面就集中啲，就一個區啦，我叫做係。咁樣就有買衫啦，又有嘢食嘅，都幾大。終於放飯啦！係啊，今日食咗一餐烤水之後就冇再食嘢啦。尋日飲完呢個康寶茶勁好飲之後咧，我而家買咗大支，今晚又飲啦。咁咧今晚嘅嘢食係咩咧？首先有呢個蝦餃，跟住有呢個牛子夾嘅炸物，係啦，同埋有豬手飯，有冇睇？得啦，豬手飯。每日最期待嘅就係夜晚去覓食啊！下次我豬手飯咧，佢有緊個湯。就係做呢個魷魚遊戲啊！但係今日應該幾好呢個膠袋。咁就起快啦！俾每日最期待就係去揾嘢食，特別係去揾呢啲咁嘅檔仔啦。有時係會好食過餐廳，因為你可以乜嘢都食啲。呢個蝦餃我揀魷魚、蝦同蟹，魷魚係冇味嘅，但係七仔嗰個蝦餃我覺得幾好食。因為佢蛋皮好薄，跟住包住隻蝦，淡淡地。如果你唔中意食濃味嘅嘢，跟住一個我唔知係咩嚟，但佢話係雞肉嘅，又幾好食。入邊係雞肉啦，跟住有啲菜啦，有紅蘿蔔咁樣。因為啱炸好嘢入係，我記得後邊嗰頭人夾啦，咁我又夾。清邁大學嘅學生真係幸福，因為我今日又係喺後門嗰個夜市度買嗰啲嘢，超大個豬腳飯55蚊，又湯住係加大版，跟住咧蝦餃咧就10蚊一個，雞肉即係炸雞就5蚊，跟住咧糯米飯都係50蚊，全部都泰銖，好抵喎！